星期六嘅時間，今日嚟到咧就係沙溪中心市場呢一度咧就係買餸嘅。今日做節，咁所以咧購買嘅一個食物啦，同埋一個用品啦都係比較多嘅。接近呢一個咧就係農曆新年啦，今日咧買翻啲砂糖桔拜神嘅。咁啊，農曆新年啦，點少得呢一個拜神嘅儀式。咁啊，農曆新年嘅話咧，農村方面啦，咁如果屋企咧有供奉呢一個觀音嘅話咧，會煮翻碟齋出嚟嘅。咁而拜神嘅話咧，仲有咧就係三牲嘅。農曆新年點少得咧就係燒炮仗咧。